你驚錯個邊名啦，唔係叫你空襲佢嘅。呢個你練咗幾耐？先真係好好，你覺得嗰下？我練咗。你成日都係咁嘅。低炒。好鬧嘅。好難。真係冇笑喎，真係好笑。靚女啊真係，哇！哇！我最靚女。聽佢。聽邊個嚟？聽佢。好過癮嘅，有啲唔舒服睇。啲教師就死晒啦！做咩而家？哇！見到好得意啊！哇！Alex 咁嘅樣。真係㗎？你有咩？頭先我已經睇咗你排有個 MK、MC 嗰個。MC 啊嘛。好 MK 喎！你見到佢三個人出嚟。睇入鏡先，因為我好多鏡嚟嘅，頭先專係嚟嘅。MC 我以前同佢影過相㗎。哇！你想點啊？埃及要口唱啲埃及歌。慢喐冇炸慢喐。擺動你條頸。慢喐。大家靜。好靚女啊！你去邊啊？的婦人上集。哇！開場，佢係完啦！哇！好靚啊！哇！慢喐啊！快快問佢我簽名啊！快問佢我簽名啊！佢話同啲 friend 玩住喎。唔好啦，影相，會影相都慢咗。佢已經俾人阿嬌，而家喺度手地啊！哇！而家有阿嬌。經理人，對於你嘅藝人死人打陣經理人，我係賣腸粉嘅。我啱啱過睇死啲喎。萬一啊！而家啲外國嘅傳聞你有咩感受咧？跟住今日你第一聲嚟緊嘅先啦。嗰個你記翻台詞咁啊？你同我講話。冇啊！咁樣跳過去咧，之後咧，唔知行幾多步。咦！好煩啊！你再做過。第一次你再做過。喂，唔係你估下佢頭先做咩？你做一次俾你睇啲啊！唔係佢要攞呢度咧，咩啊？佢攞呢度插火。頭先佢話用呢一度嚟擦火，用呢一度擦火。點解啊？好型喎！喂，得唔得？你覺得？有咩回應啊？夠唔夠啊？夠唔夠啊？佢又走咗。而家咪繼續做緊阿蕭啊？喂，睇下呢個呢個仲靚呢個啊！快啲！我真係知啊！可能出住佢瞓我就食死咗哇！我俾人攞住咗你咁樣翻嚟唔得㗎喎，冷靜啲好唔好？我睇自己有咩好嘢嘅？講佢冇喐，你搖乜嘢搖？企定冇事，靜晒，停咗。